咁我哋咧就而家喺個設定喺個 iPhone 17裏邊嘅。今集咧我就教你咧點樣睇得到咧你部機安唔安全，即係重量啦，好唔好？咁咧我就會教你睇啲乜嘢嘅。咁如果有啲人咧已經跟蹤你啊，或者 hack 咗你個電話嘅話，應該正常嚟講咧，你喺你個電話裏邊咧應該都會睇得到嘅。OK，咁其實咧有3樣嘢咧，我要你注意啦，或者熄咗佢啦，因為其實冇咩需要咧可以開咗嗰幾個功能嘅。咁啊第一樣嘢咧，我哋就最好咧就睇一睇你個 iCloud 啦。咁咧你個 iCloud 咧喺個設定裏邊，嗱你知道呢個設定啦，我哋咧就去你呢一個嘅名裏邊。咁啊正常嚟講咧，如果你 iCloud 咧，你都應該識得點樣去睇嘅。但係呢有樣嘢咧，要知道咧，你要睇下你嗰個 device 啦。咁我呢個 iCloud 咧，同我個 MacBook 嘅 iCloud 咧係完全唔同嘅，因為我係唔想佢哋 link up 住大家嘅。咁變咗咧，我正常嚟講咧，應該係有一個 device 係連住呢個 iCloud。咁咧應該係 iPhone 17嘅。咁如果你係一個 iCloud 連住幾個嘅唔同嘅平板啊，或者電話或者電腦嘅話咧，你應該咧有好多個唔同嘅機器裏邊嘅。但係如果有啲機器你係未見過而係拎喺呢一度嘅話咧，咁你就小心啦，係有可能嘅。我都見過我啲客咧係有可能，有人見我哋都見過係有啲不可嘅，完全唔識嘅 device 擺咗入嚟呢一度，咁你要即刻去取消嘅。咁咧你入到去之後嘅話咧，你就最好 check 一 check 你個 IMEI 係咪一模一樣啦，如此類推嘅。OK， 咁呢個就 IMEI 啦，你會見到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可以證明到你係咪呢一部機嘅。OK， 咁呢個咧就第一步咧，你要睇一睇你個 iCloud 咧係唔係屬於你啦，或者有冇侵入過嘅。OK， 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個 Face ID 閱碼啦。咁我入到去之後嘅話，你要 double check 下你呢一度啦。如果你係去到呢一度其他 Apps，你要睇一睇咧，係唔係呢一集 App 你係鎖咗嘅 ？OK， 一定要有 ID 或者你個 Face ID 先可以開到呢一集 App 嘅。你要自己睇一睇有冇 set 過。如果你冇 set 過，而呢度已經整咗3個 App 嘅話咧，咁你要小心啦。因為有可能咧，有人已經喺拎咗你個電話啦，去 set 咗呢一紮嘢嘅。佢可能唔使你要 Face ID，佢可能要你個密碼就已經可以散到呢啲咁嘅 App 嘅。咁你就要小心啦。咁你要即刻咧去解咗佢啦，同埋咧你要即刻換咗你個密碼。咁啊，第3樣嘢咧都係好普遍噶啦，應該你都知道嘅，就係私人權與安全性嘅。我哋咧就入去呢一度，入到去呢度之後嘅話咧，呢一度你就要小心啦，要自己調節下啦。咁我講緊咩調節咧？譬如話有啲嘢你係可以刪咗佢嘅 WiFi 啦，你嗰個地點啦，如此類推嘅。譬如話，如果我係去一啲聯絡人嘅 ，OK， 咁咧你要睇下呢個聯絡人裏邊邊啲人要去你個聯絡人嘅。如果有啲 app 咧係喺度，但係要你聯絡人嘅話，譬如話啲遊戲啊，有啲免費嘅 app 即係 P 圖嘅，咁嗰啲根本係唔需要用你嗰個乜嘢噶嘛，唔需要用你嗰啲 contact 噶嘛，咁你就真係即刻刪咗佢。咁而家咧要我個 contact 咧係得我 Instagram 啦、TikTok 啦同埋 WhatsApp 嘅 ，OK？ 咁好簡單啦，譬如話相機，我哋就去相機裏邊，咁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呢一集 app 咧就要需要我相機嘅，咁你去睇啦，咁睇一睇邊啲真係唔需要我相機咧？嗱 ，Sora 咧唔需要我相機嘅。呢個 Team Planner 又唔需要我相機嘅 ，OK， 咁熄咗佢。WildPass 或者 WildPass 都唔需要我相機 ，OK， 咁你要 double check 邊啲係唔需要你個相機嘅話咧，就熄咗佢 ，OK， 記住呢樣嘢。咁你就之後咧，你又出翻去，咁你咪繼續去睇咯。咁咧，你慢慢去調查咧，咁你會發現到咧有啲嘢咧根本係唔需要呢啲嘢嘅 ，OK， 藍牙啦。咁邊啲用緊啲藍牙咧？咁你咪 check 咯。需唔需要咧？咁你就要諗一諗啦。Tesla 啦 ，Final Cut Camera 啦，需唔需要咧？應該係唔需要嘅。OK， 高德地圖或者呢個都需唔需要咧？咁你自己去睇啦。OK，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咁 subscribe 撳鐘仔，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